你好，我係 Shelly 啊。我哋教會搬入嚟嗰陣時，呢個地方嗰陣時，我就見到椅子後邊咧有一張乒乓波台喎。嗰張台咧擺咗喺度好多年啦，冇喐過。直至到2023年9月18號嗰朝早，我靈修嘅時候，聖靈就突然間令我想起呢一張乒乓波台喎，心裏邊好大感動，覺得聖靈係要我開展呢個事工。就喺嗰個主日，我哋咁啱請到一個牧師嚟講道，亦都印證咗呢一個嘅事工。喺我心裏邊諗，主啊，你係咪要我回應你呢個呼召呢？直至到10月18號，啱啱就呢一個呼召1個月，我就搞咗第一次嘅教會乒乓球小組喺呢度開展咗，因為喺政府嘅球場裏邊好難 book 到嘅，但係成日都 book 唔到位，所以咧我哋喺呢間我哋嘅教會裏邊就開展咗呢個乒乓球小組啦。呢個小組裏邊好多人都可以嚟玩嘅，特別係一啲唔使返工嘅弟兄姊妹嘅屋企人啦，邀請佢啲朋友啦，同我哋一齊玩啦。咁玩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有茶點時間。咁可以同人哋分享啦，去講下生活嘅見證啦，同埋可以去祝福周圍嘅人。咁我哋每一個人嚟到都係好開心嘅。咁啱呢個星期二有一個姊妹帶咗佢個朋友嚟打乒乓球，我就同佢分享福音，將約翰福音3章16節同佢分享，神好愛我哋，亦都好愛佢。結果佢就喺嗰日星期二就決咗志信主啦。哇！我好開心啊！2年啦，呢個乒乓球事工終於有第一個信耶穌嘅人。我冇諗到啊！我好多謝教會牧者，好多謝我嘅老公，好多謝弟兄姊妹，好多謝我哋團契部長去支持呢個事工。神就係咁樣感動我開展一個事工。我記得喺撒母耳記15章22節咁樣講：聽命勝於獻祭。神呼召咗我，亦都有機會去呼召你。所以咧，希望我哋每一個人都聽神嘅呼召。如果你哋願意嘅話，都可以好似我咁樣去祈禱，去將呢個呼召能夠實踐喺我哋嘅生活裏邊，因為神要我哋去跟隨佢，無論去到邊度，我哋都要願意去成就神叫我哋做嘅事。